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卡斯維加斯。今日我哋開足球卡。咁咧，阿金咧係曼城嘅 fans，咁咧你見到啦，所有嘢都好齊全啦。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，即刻開啦。講一講呢個都係 TOPPS 嘅出品。咁咧，今次係 Team Set。咁 Team Set 裏邊有啲乜嘢咧 ？Team Set 裏邊咧係有6包卡嘅，每包卡係有5張，每一包有5張。咁咧就保底啊，出2張限量卡，即係有 number 嘅。咁亦都可能會抽到簽名卡或者特別卡嘅，咁就睇運氣咯。啲人就話平均每兩盒啊，就會開到包簽名喎。我希望一盒開到啦。好，即刻開俾大家睇下啦，俾你睇下後邊啦。其實邊個球員都有簽名？邊個球員都有簽名啊 ！6 pack 啦，咁啊一包5張卡啦，咁樣，咁我哋即刻開俾大家睇啦。同埋有嘢喺入邊，就係叫你哋買嘢啦，解釋係啊，有簽名，入邊都好靚嘅，睇下，係佢嘅會徽咯。OK， 我覺得靚啦，好冇？係啊，冇咩 feel。你唔中意足球嘅你。好，咁我哋就從左至右開先啦。係咩嚟嘅？俾埋大家睇下。解釋話你只有簽名卡，有 parallel 嗰啲咯，同埋有呢個嗰啲叫做物料卡。係物料啊，球衣卡。有摸一摸先，其實摸到嘅球衣卡咧係厚好多嘅。呢個冇嘅，呢個係。點解先？唔好整傷，都好。我唔係用開膠紙，所以好嗱，有埋名喺後面噶啦，已經睇到噶啦。咁我就John Stone 前後都係佢，可能係特別卡咧，可能係簽名咧。呢個巴洛蒂尼第一張啦，特別卡係啊 Holland，佢都會有啲退咗休嘅退役球員喺度。咁呢個啊費蘭甸奴啦，咁啊退咗役噶啦，係咪簽名啊？唔係，係相同嘅，唔係簽名 ，exactly 一模一樣啊！太過分啦，就好似我哋上次開嘅嗱布布一樣啦。好啦，唔緊要啦，好繼續。好，呢個係爺爺托尼，呢個係道古，仲睇緊嘅原來係新嘅，好多人都叫道古嘅，係啊，曼聯都有個叫做道古嘅人，係我就識佢嗰邊。好，呢張閃嘅費蘭甸奴，等我睇下有冇限號先，好難揾，佢後面會寫㗎嘛，係咪限號？好似好薄嘅啫，冇啊，限號應該係寫喺下低呢度嘅，係啊，咪張閃啦。呢個係古新諾夫啊，係啊，新嘅球員嚟嘅。哇，咁多仔啊，有埋女仔嘅，同埋女子球員係啊，係啦，呢個女仔女子球員。你好似未開過女仔，之前咁多盒嘅。係啊，所以呢盒係其實即係將啲 chance 降低。係喎。係啊，有埋女仔添。呢包都係咩嘅？睇睇先，呢個有冇限號？呢個都冇嘅，呢個都冇限號嘅下欄。有埋女仔就降低晒所有嘅。percentage， 但係應該唔會成 team 女仔都有啩？應該就冇嘅。咦，9號荷蘭喎，係咩嚟嘅咧？好，艾迪巴約，呢個係 DS。好，有限號啦。呢個限號係科頓嘅150，限150就112嘅呢張係都唔錯，好靚啊！係啊，開國球嗰一盒，雖然睇唔到個樣。好啊，漂亮！簽名，雖然唔知係Heskey 嘅簽名啊，限號150-003啊，一開仲2張限號喎，跟住仲有真簽喎，呢張係真簽嚟喎，呢張係 ，Oh my God！Heskey 係希斯基嘅仔啊，係一個英格蘭幾出名嘅名宿嚟嘅，咁佢個仔仔咧就喺曼城嗰度做青訓，咁樣咧都有出場嘅機會嘅。哇，2張限號，一張真簽啊！你之前都係印簽。仲有張都係真簽嚟嘅，不過唔係呢個 box 開嘅咯。哇 fuck！ 等我睇下先。 Oh my god！好，跟住就係 check 下張卡先，即刻幫你。
你可以做鑑定師喎，你可以撈多行喎喺外國。Oh my god！呢張都靚仔，呢張都，哇！幾靚呢張係簽得，係簽名加限號喎。平時嗰啲係簽名還簽名冇限號嘅喎，呢張係兩張喺埋一齊喎。咦？呢張厚厚地喎，呢張。仲有特別嘢？唔見咗啊！呢個邊有少少衰咗，不過簽名有10分，我評。你要咩啊 ？BGS 就簽名有一個，跟住啲角有一個。PSA 都有。PSA 有就簽名同埋整體。好嗱，呢張係普通嘅呢張，冇簽名冇限號嘅。快啲嚟俾大家睇下先啦，又係 Heskey 嘅呢個 Savio 啦，跟住又限號，3張限號喎，咩事啊？呢包呢一盒爽啊！黐線，呢個係舊球員嚟嘅，呢個係好舊嘅，我諗我都未出世嘅。150限61，好，跟住哇限號擺靚仔啲先，跟住呢個係 Derek Silva，呢啲都幾靚，我覺得開國球嗰一刻，雖然睇唔到個樣，但係睇到佢動作咯，應該 feel 嘅啫。feel 係啊，影相就係咁噶啦。Marmoush，我哋新進嘅前鋒球員，哇冇位擺到嘢，呢幾張要擺好佢先，尤其是呢一張要落夾啊，落夾。擺喺度先啦，好呢啲就分翻顏色先。可以送鑑定落嘅，冇錢啊，可以嘅，分翻顏色先。會唔會再有多新嘢咧？好啦，我哋開咗，剩翻最後2包啫。 4包就出咗啲驚喜啦。係超驚喜喎，因為通常都係2張限號啫喎，佢而家呢張係限號再加埋簽名喎，哇真係〜都唔錯，今日啲幸運氣，抵我咁早翻嚟嘅。好，女仔球員，日本嘅 OK， 接受，可以啦。科頓，另外一張閃嘅科頓有冇限號啊？好貪心啊我，靚閃，圓圈，跟住。好啦，又多張啦，我哋 last， 咦，又係中 repeat 咯，咪就係 repeat 銀，我哋係 repeat 銀。好，唔對波咁多人都 repeat，搞錯。冇啦，睇嚟呢3張限號已經係極限啦，冇得再極。中多張物料，冇 feel， 冇物料 feel。好 ，Rico Lewis 嗰度出場㗎，後欄咧可以哇送俾人啊，直情係多到可以做當。O K 喎，我大賽嗰度揾荷蘭做當，電話響喎。好 ，Midfield 有冇中閃啊？呢度冇，係 Foden 拉斯啦，係咪未拉斯？呢個係你第一張係啦開嘅 repeat 啊。呢個係 Balotelli， 佢叫 Mario， 馬里奧。拉斯閃嘅係一定係閃嘅，但係會唔會限到咧？唔係。夠啦，唔好貪心。Rico Lewis 啊，唔係呢張都唔係閃嚟 ，sorry。Rico Lewis 嘅呢個，哦，重複咗2次。哇，今次 OK 喎，我覺得真係超突破咗想像喎，已經係。科頓啦，科頓係啊，限號。呢啲係嗰啲彩虹閃咯。150張，第112張。咁呢個係舊球員，150張。61張，舊球員好舊㗎啦！呢件衫，我諗係7幾年，我哋未出世，總之未出世㗎啦。真係㗎，係啊，舊到咁，係啊，仲要翻兜，係啊，所以話咧又出埋女仔喎，係咯，機會率幾低咧？好，重點主角，真係重點主角。雖然係青訓產品，但係都係150，但係003。青訓啊，即係佢係未正式嘅，係啦，青訓嘅。呢啲有 potential，呢啲有 potential 㗎，價值喺度，係啊，仲要簽名。靚爆，真係真心堅靚，我未試過，係啊。佢講埋俾你聽，係啊，佢幾時嘅卡？經鑑定師 Gada 話個簽名有10分喎，我鳩噏㗎啦。好啦，我哋拭目以待。OK 喎，今季聖誕禮物咯，係咯。今季啊，上季因為我冇簽名嘅，上季係齋2張限號啫。
所以今次有限號加簽名真係好 special 好 special。咁我哋再期待下一季啦，係啊，咁就係2627季嘅曼城。咁我睇下開到啲乜嘢，睇下可唔可以有中到啲乜嘢啦。好，呢期嘅足球開波開卡啊，我已經冇講唔到嘢啦，已經興奮到好啦，就咁啦 ，share like share subscribe。推俾你哋中意曼城嘅朋友或者足球朋友啦，咁就希望可以再開到啲好嘢啦。係，我係俾真金白銀買，唔係廣告嚟嘅。係啊，好啦，拜拜，聖誕快樂，Merry Christmas。